揸車上嚟嘅。好，我而家咧要去就係要去嗰座聖 Clement Church 啦。頭先喺地圖度咧，我揾嚟揾去揾唔到，我由教堂後邊嗰度兜咗落去，一路係咁行上嚟，原來前面喺呢度嚟嘅。呢一座教堂咧就係由聖 Clement of Owen 佢自己起嘅，而佢自己咧最後亦都係葬咗喺呢座教堂入邊。咁呢個聖 Clement of Owen 咧就應該係馬其頓嘅一個好出名嘅聖人啦。咁周圍咧都見到佢嘅雕像啊、教堂啊，連首都 Skopje 嗰座大教堂咧都係以佢命名。終於咧都踩到上嚟山頂嘅呢個 Samuel Fortress 啦，塞繆爾堡壘。咁呢座 Samuel Fortress 咧最早就可以去追溯到公元前嘅4世紀啦，就可能咧就係由呢個馬其頓國王腓力二世，即係亞歷山大大帝嘅老豆建造嘅。咁去到公元嘅98年嘅末期咧，就由呢個保加利亞國王 Samuel 就對呢個堡壘進行咗復修，就改建成為今日嘅中世紀風格。而當時咧就成為咗呢個保加利亞第一保加利亞帝國嘅首都嘅。呢度望落去咧，嗰度咧就係我哋頭先嗰個海邊嗰個啲船出發嗰個位啦。一路轉過嚟咧，前面就係呢個 Ovid Lake Ovid 好似叫做 Lake Ovid。呢一座咧就係嗰個聖 Clement Church 啦，頭先嗰個聖 Clement Church 啦。呢一座教堂咧就叫做 The Church of Holy Mary Periflactos， 1295年興建，而佢最出名嘅咧就係入邊嘅壁畫，但係可惜咧入邊係唔俾影相嘅。呢一度咧就係Church of Holy Mary Periflactos 望出嚟嘅風景啦。山上邊嘅咧就係頭先嘅Samuel Fortress 嗰座堡壘。Ovid 呢度咧嗰啲景點咧，其實咧來來去去都喺呢一座眼前嘅呢一座山嗰度嘅啫。其實就唔係話真係好大嘅。你三條友仔想點啊？有冇諗住我袋有嘢食喎？我袋冇嘢食嘅喎。
一座咧就係 The Church of Saint Sophia 聖索菲亞教堂。咁佢而家呢個建築咧就係喺公元9世紀興建嘅。咁我頭先嚟到嗰陣時咧，佢就啱啱就嚟閂門，咁我就俾我入去逛咗個圈，但係入邊咧就唔俾影相，咁所以咧我就冇相同埋冇 video 啦。